咁我哋嚟開箱全新嘅 iPhone 17，呢個係最基本嗰隻版本，唔係 Pro， 唔係 Air。總言之，最基本個版本，其實我覺得今年或者最適合大家去買嘅一部機咯。其實我哋開箱啦。呢隻紫色好靚，紫色固然唔係我自己會中意或者唔係我會選擇嘅一隻顏色啦。喺呢5隻色入邊，即係有黑色、白色、藍色、鼠尾草色，即係類似綠色啦，同埋呢一隻嘅薰衣草紫色。俾我揀，未必會揀紫色啦。咁但係幾好睇嘅，我覺得。好乾淨，即係每一次開一部新嘅 iPhone， 佢呢個零瑕疵嘅狀態真係可一不可再。我唔知點解要咁細聲講嘢啦，我覺得好似好神秘，覺得好似好隆重嘅一個儀式咁樣。我係啦，箱入邊仲有插電線、SIM 卡針、說明書，好細沓嘅說明書。除咗部電話之外，我仲有一個殼，呢個又係一個類似紫色嘅殼啦。呢個感覺上呢個類似一隻深紫色嘅顏色。出嚟啦，兩隻紫色夾嘅，我覺得。咁要開機都已經開晒啦，咁我就開呢部機 set 咗呢部機，跟住我哋就再繼續呢條片咯。咁我哋而家就出到嚟啦，呢個 iPhone 17啦，佢有兩個鏡頭，一個0.5，一個1，咁其實仲有一個2嘅，咁但係個2其實就唔係話真正嘅2啦，佢係1入邊你放大由4800萬像素變成1200萬像，變相你都有3個焦段咯。你呢部電話入邊，咁依家我哋就影幾張相啦，我會俾晒3個焦段俾大家睇下，3個角度係點樣啦。咁我而家試下3個焦段錄影啦，呢個0.5，呢個係1，跟住呢個就係2咯。一樣喺舊年 iPhone 16開始已經有嘅嘢，就係呢個 Camera Control 嘅掣啦。我知大家可能未必會特別中意用呢個功能啦，因為老實講佢用嘅方法，始終我覺得唔係太實際咯。即係你手指嘅位，你要轉過嚟呢邊係有啲難度嘅。咁但係一樣我中意嘅就係你可以咁樣直接長撳就開到個相機咯。另外0.5倍亦都可以做到呢個嘅微距效果啦。咁我而家轉去0.5，另外都係選擇翻你想開翻定係刪咗啦。即係假設我唔想去到0.5就縮咗佢嘅話，我可以刪翻呢個掣咯。咁呢一個就係 iPhone 17，佢有一個6.3寸嘅屏幕，支援120Hz ProMotion， 可以由紫色螢10至120Hz之間切換，同時支援 Always On Display。佢有新一代 Ceramic Shield， 防刮性能提高3倍。iPhone 17用嘅係 A19 晶片，6核心 CPU，5核心 GPU 比上一代快20%。電量方面，佢比 iPhone 16多8個鐘頭嘅電量，總共有30個鐘頭影片播放時間。用新一代 MagSafe 插電30分鐘會增加50% 電量，而用40W 有線插電喺20分鐘內就可以增加到50% 嘅電量。今次一個比較大嘅更新就係呢個全新嘅前面嘅鏡頭啦，因為佢今次轉咗一個1800萬像嘅 sensor。咁其實佢今次嘅特別嘅地方咧，就係以往佢嘅前面鏡頭或者任何嘅鏡頭本身係一個長方形嘅形狀嘅個 sensor。咁但係依家今次前面鏡頭咧，佢就係變成咗一個正方形嘅 sensor 啦。咁所以變相你係可以將你部電話打直影嗰陣時，你可以影到打橫嘅片咯。呢個係大家平時會見到嘅嘢啦。我而家可以做嘅嘢咧，就可以撳翻下低呢個掣。咁佢就會變成超廣角嘅 option 咯，即係會見到個鏡頭係歪咗啦。咁但係同一時間咧，我可以撳中間呢個掣，佢就會自己變成打橫咯。我而家係打直部電話，但係可以影到打橫嘅相咯。你會感覺到個視線係更加自然，即係你可以打直部機影啦。我而家打橫自己影一張，呢個係我打橫嗰陣時拎住部電話打橫去錄影啦。我而家望住我自己啦，我望住部電話，我係望住我自己個樣嘅，即係我而家指住我自己個樣啦。你會 feel 到我唔係望緊鏡頭咯，即係如果我要望鏡頭嘅，我要轉去呢邊，我先至可以望到大家啦。咁但係如果我打直嘅話咧，你會感受到，即係雖然我都唔係望緊鏡頭，我望緊呢度啦。咁但係至少你會感覺上冇話太大嘅偏差，個角度感覺上係真係自然好多咯。同埋因為個 sensor 係正方形㗎啦，所以感覺上你用打橫嘅片嗰陣時，你會有多啲空間去令到佢真係防到震咯。所以呢個就係而家目前你見到嘅效果咯。
仲有一樣嘢，呢個 software 更新啦，你可以用你部 iPhone 同一時間用後面嘅鏡頭錄影之餘，前面鏡頭都可以同一時間錄影。我知好多第三方 app 都做呢樣嘢啦，而我之前都玩過，而嗰啲其實冇記錯嘅話，好似都係免費嘅。咁不過依家你就可以喺你部 iPhone 入邊內置做到呢樣嘢咯。咁我做嘅就係撳翻左上角啦，3粒點入邊有一個 option 就係影雙重拍攝，我撳呢個掣，你就會見到後面鏡頭之餘，你都會見到我喺度咯。咁我而家錄緊啦。而家係基本上你會見到我啦，你會見到個景啦。相信大家或多或少都見過呢樣嘢啦。其他部電話甚至喺 iPhone 入邊。咁不過我覺得一樣好嘅嘢咧，就係你可以隨時轉角度嘅。而家係1啦，我撳0.5，我撳2，你可以見到我可以再 zoom 遠啲。呢個係6倍咯，即係當然啦，話晒都係 digital zoom，所以唔係話咁清楚啦。咁所以呢個或者可能係我中意 Pro 嘅原因，就係佢個長焦鏡頭望得遠啲，你 zoom 遠啲個質素都會高啲。咁所以你轉翻2，撳翻1。再撳翻0.5，另外我個人咧，我個畫面而家喺左上角啦，我可以轉去個角度嘅咯，即係我可以轉去呢度，轉過去呢度，再轉翻上嚟。咁但係就冇得收埋嘅，即係我一定喺度嘅咯。仲有一樣嘢就係而家 iPhone 17，佢全系列都支援最高3000尼特嘅亮度啦。而家出邊真係好晒咯。咁但係我個 mon 仍然好清楚咯，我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啦。總言之，我而家肉眼睇係好清楚嘅，係夠光咯。而最低係1尼特啦，同埋呢個嘅全新120Hz，終於嚟到所有全系列，包括最基本最平嘅17啦，或者用開 Pro iPhone 啦，所以某程度上都已經用慣咗120Hz啦。如果你未睇過120Hz嘅話，佢係真係相比60Hz係真係流暢好多啦。所以今年喺 iPhone 17嗰度有120Hz，應該幾年前都已經有啦。咁不過而家都已經有咯。咁用咗一排呢個嘅 Dual Capture 啦，我覺得本身其實真係幾好，即係你同一時間錄影兩個角度，一個後面一個前面咁樣。但係我覺得有啲嘢係可以做好啲咯。首先一樣嘢就係你而家見到嘅嘢，即係我而家錄緊影嘅嘢，即係你而家會見到嘅嘢咯。俾我揀嘅話，即係譬如一樣嘢就係我自己可能會想，即係後面呢個角度同埋前面你而家見到我嘅呢個畫面，可以分兩段片錄影啦。因為有陣時我真係未必會想自己個樣永遠都係左上角或者右下角咁樣。我覺得分開兩段片，比較真係有自己更加多空間去教，我自己可能會中意多少少咯。咁但係我覺得我始終中意嘅就係我可以隨時去教後面呢個角度啦，即係而家0.5、1、2，你係可以隨時改嘅咯。我覺得係方便嘅。我而家去攞月餅，攞咗月餅。我 sponsor。我而家上緊 iPhone 17前面鏡頭錄影啦，而家我其實係打直部電話啦。雖然你都見到佢打橫，我覺得其實咁樣幾好嘅，即係感覺上好似自然啲，即係我真係望住個鏡頭個視線，感覺上係會自然好多咯，你會發覺。影咗幾張夜景啦，整體效果係真係幾好嘅。不過對我嚟講，我自己當然就可能中意一個長焦鏡頭 option 啦，即係譬如一個3倍甚至5倍，我自己會中意多一個角度咁樣咯。所以呢個或者係我平時會中意揀 Pro 嘅原因啦。咁不過假設如果你唔係真係影太多、太需要太 zoom 入去嘅嘢，同埋簡單日常生活做，其實2倍甚至你就咁 digital zoom 放大，我覺得係完全地足夠嘅咯。其實咁以上就係一個 iPhone 17嘅一個好簡單嘅開箱，一個好簡單嘅試用啦。用咗呢部機，嚴格啲嚟講，其實24個鐘頭都冇啦。咁不過我覺得用呢部電話呢段時間，我覺得尤其是有一部舊嘅 iPhone Pro 同呢部機個體驗係真係冇任何割裂咯。唯一我自己覺得爭減少少嘢就係個長焦鏡頭啦。咁不過我相信買得呢部機嘅人，我覺得如果你真係唔係話特別在乎你部 iPhone 嘅相機嘅性能嘅話，即係假設你冇真係太大嘅需求去 zoom 遠嘅話，呢部 iPhone 尤其是今年嘅 iPhone 17，我覺得係好抵咯。尤其是120Hz係我諗其實或者係大家一直以嚟等咗好耐嘅嘢啦。喺所有嘅 iPhone 上面，佢個 mon 夠光，性能又夠強，影相同埋拍片體驗亦都係相當之唔錯。當然假設你真係想追求更加強嘅相機性能嘅話，或者你會考慮買 Pro 或者 Pro Max 啦。而假設你真係好在乎你部 iPhone 佢嘅外觀，佢嘅輕薄嘅話，佢嘅設計，可能今年你會揀 iPhone Air 啦。咁但係其他人佢嘅性價比，我覺得係幾高嘅咯。其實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記得撳 like、comment 同埋 subscribe 啦。同埋假設以上3樣嘢都做晒嘅話，咁就順便撳埋個鐘仔啦，即係順便啦，係咪先？有咩問題想問嘅話，歡迎下底留言同我講啦。咁所以就係咁樣咯。
我要講嘅其實就係咁多咯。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